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呢度係粵夜講電台。今日帶俾大家嘅恐怖故仔，個名叫做深夜加班啊。咁啊，李默係一間廣告公司嘅設計啦，加班到凌晨係家常便飯啦。寫字樓呢，到咗夜晚12點就會關咗中央空調嘅，走廊呢，只剩低安全出口嗰盞綠色嗰盞陰暗嘅燈啊。今日嘅夜晚呢，佢就喺度改緊第17版方案嘅。辦公室入邊得佢一個人啦。當佢喺度望緊屏幕，眼睛已經攰到不得了嗰陣時呢，突然間聽到門外傳嚟一種嗒嗒嗒嘅高踭鞋聲，腳步聲呢由遠到近啦，行到去公司玻璃門前嗰陣時呢，居然停低咗。李默呢以為係隔籬公司同樣一齊加班嘅女仔啦，就冇點樣理佢嘅。但係過咗10分鐘之後呢，腳步聲居然又響咗。呢次行到佢背後邊嘅走廊盡頭啦，居然停低咗。成晚個把聲呢就咁樣反復咁樣出現，好似喺度用隻腳度緊呢層樓嘅每一寸地板。但係呢，恐怖嘅係，從來呢仲唔推開任何一扇門啊！阿李默身邊呢有啲驚驚地準備執嘢翻屋企啦。就喺佢準備閂電腦嗰一刻哇！手機居然收到一條公司群嘅信息係邊個發嘅呢？原來係前台嗰個女仔發嘅。佢話啱啱睇到監控回放，哇，嚇死我啦！邊個咁無聊喺個走廊度咁夜喺度滑冰啊？滑冰？但係佢分明聽到嘅係高踭鞋把聲，嗰啲嗒嗒聲好清脆好尖嘅，唔似係嗰種滑冰鞋嘅聲啦，更加似嘅係硬物敲擊瓷磚嗰把聲。佢就非常之好奇啦。佢話：send 個截圖俾我睇下。啲啲個照片呢就發咗過嚟啦。走廊呢喺個攝像頭嘅夜視模式之下呢，畫面係有少少泛綠噶，嗰種慘綠色啊。個照片入邊呢，確實係一個人形嘅輪廓，低住個頭，長髮遮住塊面嘅，仲要着住一件白色衫。哇！個李默咧將個照片放大望住個女嘅腳嗰陣時咧，哇！吸咗啖氣啊！個女嘅居然係着住一個紅色嘅高踭鞋，但係嗰對鞋之所以係可以發出清脆嘅嗒嗒聲咧，係因為嗰個女嘅佢係冇腳掌噶，兩個白深深嘅骨頭係好似把錐咁樣插住喺個高踭鞋個鞋幫入邊噶。佢係用個骨頭喺度行緊路噶。阿李默嚇得即刻攞住個包就要衝出嘅電梯走廊個電梯門打開咧，入邊就企住呢個耷低頭嘅白色女仔。哇！佢硬住頭皮行咗入去，個眼睛咧死咁喺度望住個樓層嘅數字啦，邊度唔敢望。咁就喺電梯即將要到達嗰陣時，佢身後邊個女仔突然間就開口講：先生，唔該，可唔可以幫我撳下負3層啊？我隻腳好似落低咗喺停車場。